哋唔會因為咧有一啲網民咧喺度笑我哋嘅身形啊，或者笑我哋嘅年紀咧，唔中意嗰啲只係嗰啲冇嗰個 profile pic 喺度亂打嘢，但係喺屋企唔知係咩樣嘅人嚟嘅。係人真係 literally 要離開父母，你千祈唔好依附佢，你係要知道大家係分開嘅個體。呢個世界你哋自己攞嚟嘅，你嗌交唔關我事，你自己嗌爆佢，唔關我係一個最女嘅事。係我而家就揾翻我自己人生。你嘅擇偶條件入正題啦，係入正題。佢而家喺個位就係覺得死啦，我個女咁樣，第時點樣揾？Serrini 好開心可以見到你，同埋咧一開波咧，你話好想扮我，你想點樣扮我咧嚇？我想歡迎收睇晚間新聞，我係梁嘉欣。哇，知唔知啊？正我想問咧，你哋個主播聲線係主管要求啊，定係你哋天生係咁講嘢㗎？我呢個問題好有趣喎。因為我頭先一路同你傾偈啦 roll 機之前啦，你都係又坐得直啦，跟住我不其然我都唔小心坐直咗嘅。我平時好少咁樣坐嘅，每一粒字咧好字正腔圓，都咬得好實，咬得好實，仲要俾足夠嘅空間對方去理解你講緊嘅嘢。喂，你好有潛質喎！係咪都唔錯啊？我睇咗你個 YouTube 好多你嘅片啦，同埋第一集係你自己訪問自己啦。係啊。跟住我就好開心，今日你邀請我嚟做訪問。係啊，同埋佢添啊！我見到你好似其實我係嚟遮住，即係呢個坐喺度嘅啫，但係其實都唔使遮嘅。你係一個唱作歌手之外，你仲係一個咧呢個額頭作咗兩個字就係博士。哦，係啊，其實你真係勁喎！我睇翻資料話你 first on 畢業啦，跟住咧碩士啦，跟住咧就係博士啦，去到 PhD 添。咁然後咧不其然啲人就會覺得，喂 Serrini 係一個學霸，但係想去唱歌喎。 I love this 咁所以 question, yes. 係啦，啲人會唔會就係成日都講話，喂你讀書讀咁多，但係走去唱歌好嘥喎？你會喺生命裡面都好多人咁樣問你啦。我身邊好多認識好多有趣嘅人係。即係佢哋讀嘅嘢同做嘅嘢可能都係好唔同嘅。如果係尤其是 creative 啦，我諗大眾好好奇咯，其實係。我就第一個問我呢個問題嘅可能係我媽咪添嘅，跟住佢就會，但係佢嗰陣擔心咧係話，咦好似你要做唱歌咧會好辛苦啊。佢話寧願揾到食係啦，佢會寧願我做 OL 啦，我唔知佢諗咩啦。我覺得係一個迷思啊。如果有人話俾你聽，你嘅職業同你讀書要一定一致嘅話。所以我而家咧去好多中學講 talk 咧，或者大學講 talk 咧，佢哋有啲同學其實好中意問我點入行啊，或者職業嘅問題咧，我都係講同一樣嘢嘅，就係話你只要好盡力咁做自己，你揾下自己想要啲咩，咁樣你個人做緊嘅嘢同你個內心諗緊嘅嘢咧會 align 翻咧，可能最後你係會快樂咗嘅。咁呢樣嘢都係我即係30幾歲先慢慢學識嘅嘢咯。你仲係好後生 ，beautiful yeah，我都覺係啊。譬如你讀語文嘅。你而家作曲作詞嗰啲都好有關係啊，係咪？我覺得我嘅音樂係見證住即係我嘅成長啊，由一個20幾歲或者大學10零歲去到而家30幾，望緊40幾50幾，可能再哇好正嘅人生嘅時候，我覺得音樂係陪伴咗我去打破咗好多關於呢個世界對女性嘅一啲規範，即係例如係好早就要你好 anxious about 你自己嘅年齡啦，又或者你嘅樣貌啦。你嘅表達方法啦，或者你嘅事業啦，咁樣，我覺得就係原來一路創作一路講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好多嘢，你就唔需要即係俾佢局限咗啊！我就覺得音樂係幫助到我表達自己，而我表達完自己之後咧，係可以陪伴我更加美好咁成長，尋找快樂嘅。所以我有時覺得你嘅音樂，甚至乎係你嘅詞咧，其實係好似你嘅論文咁樣。我嘅歌詞裏邊係講咗我啲價值觀咯，我覺得，即係譬如咧有首著名嘅作品啦，叫《有錢嘅女人》啦，係好著名啦。呢個或者有首歌叫《女一》啦，裏邊好多啲關於我作為一個女性嘅 writer。我自己覺得要點樣面對呢個世界嘅一啲我嘅一個 tactics 或者我一啲我想對話嘅空間啦。咁裏邊譬如講我有錢嘅女人，我使要你嘅碎銀，其實當時可能係嚟自咧，我可能唔係好中意某啲合作單位啊，或者有啲文化，咁我就覺得你以為錢就可以請到我啦咩？我使要你啲碎銀。但係其實我又可以好好笑咁話，係啊，你可以攞啲錢嚟掟我㗎。其實用咗呢個方法咧，我就唔需要將嗰個害怕或者個唔開心咧塞喺個心度自己受咯。即係我要拱翻出嚟，
變成串流平台嘅作品，我仲可以賺翻錢添。咁啊呢個係一個好 productive 一舉兩得嘅做法。如果我 stay 喺呢個學術界咧，假設我係好有心去寫論文，同假設我好想去討論一啲問題啦，但係我覺得而家呢個社會狀況咧，我係比較適合做一個瘋癲嘅女人多啲嘅。其實我最後咧都係想識朋友嘅咋。其實我啲歌咧真係唔會紅㗎。如果你真係聽到，你有一種魔力嘅，嗰種魔力咧，你係好似係講緊我或者係其他人嘅好貼身嘅古仔，係啊，譬如啊油尖旺金毛拎我自己中意聽啦，仲有一首我頭先未 roll 機嗰陣時講話，同一種米養百樣人，點解會養出你這個賤人？哇！我嗰陣時聽到，即係我啲同行咧，你知我以前做傳媒，哇！大家聽到哇，我日日就係見到啲賤人，一聽到呢首歌之後。哇，好正啊！咁樣，係，即係嗱，我冇講過咩係賤人㗎。我哋 off camera 再講。off camera 再講，係。咁呢啲咪就係你幫我哋去説話咯，係啊。我呢個講得非常之好，我覺得幫説話係我一路原來好想揾一啲咧詞彙啊。我有一個中學同學，佢而家做咗一個中文系嘅 professor 啦。佢有一次咧就同我講，佢好中意我啲作品嘅。佢都話其實你嘅存在好重要，係你將啲好表達自己嘅方法擺咗喺流行文化度。佢講點解我啲歌詞得意係因為我好少重複嘅，但係重複係好嘅，啲大眾咪容易啲記咯，容易入腦。又或者我有啲歌詞嘅前輩咧，佢又同我講咧，我好多歌詞都係唔寫實嘅嘢，我寫得好虛嘅。嗰個虛嘅位咧係我成日寫啲感覺嘅嘢，可能成篇詞咧都係冇一個實在嘅物件啊，即係你冇一個水杯或者煙絲或者蘋果，咁呢啲係大眾可以 get 到嘅嘢嘛。但係我每一次寫都可能係啲虛幻或者係一啲好 abstract 嗰啲嘢。咩事？我好中意呢首歌嘅，假的扮夠沒有，得天下繼續同流。咁都幾具體嘅，得天下。但係呢啲都係 symbolically 講緊一種。我嘅不高興唔鋸嘅感覺，我點樣喺一個音符同歌曲之間去表達咗？嗱，咁啊，你啲歌詞嗰啲咧就好貼地啦，亦都好香港，我哋都好中意。咁你咁中意香港嘅時候，你有冇諗過離開香港咧？其實疫情之前咧，我係有一排我攞到台灣一個居民嘅身份嘅。咁我嗰陣諗一個舒服安靜嘅地方就係台灣啦。咁但係咁啱咧，我嗰期仲要去完又開咗一個 show 嘅。完咗之後 exactly 咧嗰一日就唔知要封關啦，即係如果嗰一刻我唔翻香港咧，我就唔知幾時可以翻香港啦。跟住我就攞住呢個居民身份，咁啱又完咗個演出，因為我完咗個演出原本係諗住將啲樂器啊唔知點帶翻香港先，咁但係原來翻咗去又翻唔到嚟咯喎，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世界好奇妙㗎，就係咁樣令到我就喺香港啦，跟住香港冇嘢做咪出下歌咯，網絡安全隱患啊。成隻 Gwendolyn 碟就係嗰陣出嚟啦，跟住大家開始認識啦，慢慢開始認識啦。跟住香港事業越嚟越多人認識嘅時候咧，又拍咗好多唔同電視台嘅節目啦，令到一個問題就出現啦。開始出街咧，有人認到我啦。咁個問題咧就係我唔係好想俾人望到我做乜嘢，即係嗰啲小朋友咧，你唔可以望住佢做乜，佢就會做，但係你望住佢咧，佢就會好小朋友唔想做喎。跟住我就思考緊，未必係離開嘅，但可能旅居喺唔同嘅地方咯。即係譬如而家我去買底褲咧，個阿姐都會話：哎呀，你咪電視嗰個，咁我就會好尷尬啦。所以我啲底褲喺台灣買。我都係啊！順面啲襪都係啊 ，size 唔會比香港啲阿姐知道。係 exactly 買 bra 咧，香港嗰啲阿姐等我幫佢試下咁樣。跟住我話：我其實同一個 brand 咧，台灣都有嘅。我去台灣咧，係啊，我幫你撥下啲肉啊，我唔想啊，你唔使。哎呀，好開心！唔得，呢一集嘅走向係一個古怪，好 OK 嘅，完全冇問題。諗住搬去第個地方就係諗住去買 bra 同買內衣舒服啲，係啊。咁你喺你嘅人生階段，其實你都係30幾年，都係好後生啦嚇。其實咧，你咁我呢個社會咧，20幾歲就叫你好驚自己老係啊，10幾歲就話你好驚20幾歲。20幾歲我20幾歲好驚中女㗎，係啊。跟住咧係
係咪嗰陣細個係咪我哋太相信呢個主流媒體咁講？又話要咩初老啊，又話要咩未即係其實我都有責任。任，我都喺主流媒體嗰度。係咪？Oh my god！所以我覺得最好就係你而家衝破咗或者我哋佢。所有呢啲慢慢年長或者開始成長嘅女性啦，係出翻嚟就係話我係好靚啊，我好中意我自己嘅身體啊。係，我就係絕對講緊嘢，係我存在緊呢樣嘢係對於成個社會嘅文化好重要。希望啲10幾歲嘅妹妹見到我哋，哦原來30幾歲可以咁開心啊！佢唔需要覺得自己係賣剩嘅人，唔需要覺得話嚇原來我阿媽叫我要識多個男朋友，快啲嫁咗出去。如果唔係食租啦。係啦，即係嗰陣時成日都話嗰啲係我媽咪以前都會咁諗嘅。佢會話嚇你點解你大學唔係識好多男仔嘅咩？點解你可以唔結婚？因為你講開話，我哋人生裡面都會遇到好多 PK 啦，或者係人渣啦咁。你有冇遇過一個 PK 令到你印象好深刻，而經歷咗之後你就哇，我更加愛自己啦，係咪一個咧？或者一堆啦，係或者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嘅群體。文化嚟㗎，係一個父權社會之下，令到一啲人佢嘅行為係好 PK，但係佢唔知道自己好 PK 嘅。呢個係例如喎，啱喎。蕩婦羞辱啦，即係 slut shame 啦、body shame 啦、身體羞辱啦、身體控制啦，又或者我覺得其實最唔好係一啲 casual 嘅harassment 咯，casual 嘅 remarks。例如咧，記得有個例子係都幾核突嘅，就之前有一個合作單位佢可能就私底下會 message 你，就係話啊你試下講粗口俾我聽，我覺得好好聽啊！即係但係 outside 真係好完全變態係同個 professional 係唔關係嘅。但係我知道佢呢個行為佢唔知道自己錯嘅，但係佢冇諗過就係如果佢有個 flirtation 或者有個 courtship，佢會有個 clear 嘅。即係佢有個過程㗎嘛，但係可能咧佢會覺得係一個年輕嘅藝術工作者就需要聽你講啦。我就係覺得呢樣嘢其實好父權社會，其實大家都係受害者嚟嘅。譬如我有時會好觀察咧啲收音嘅人士啦，可能在場人士都會 feel 到。我哋有兩位喺度。即係咧佢哋會，譬如佢哋冇問咧就直接攝支咪落去㗎嘛，哦好直接㗎。跟住我係會咁樣，我就會 you have to ask，好 touch wood 地大嘅創傷仲未發生。但係細嘅創傷係咪就唔係創傷咧？即係如果佢上網係咁 post 你好多不實嘅嘢，但係其實用你女性嘅身份、女性嘅身體、女性嘅行為去想羞辱你，又或者邊度係需要整啊，或者見到你就樣衰啦，又係因為你唔似一啲大幅整形嘅一啲修圖女星嘅話咧，咁其實呢啲都係 micro aggression 嚟嘅，我覺得係。咁所以我回應呢個世界嘅方法就係、微歧視我都會微暴力翻所有呢啲嘢，即係都唔係嘅。micro aggression 咧就係覺得我會更加 hype 一啲我見到佢好努力做一個女性身份嘅人啦，我就會覺得 yes do it，因為我覺得女性好值得係鼓掌啦，好值得讚賞啦。又或者我而家咧會 watch 下我自己講嘢，即係譬如我會講一啲專業人士嘅時候咧。以前咧就大家或者講到 professor 或者點咧，會 assume 咗個 gender 係男或者係個老細係男咁啦。我而家會調翻轉咯，我話你老細啊 ，how is she？ 跟住佢哋 yeah I love it，呢個係一個或者當然你可以用 gender neutral，like how are they like 咁都得嘅。咁但係我而家 assume 咯，我覺得 visibility 係好重要，存在或者你好似而家阿 Kina 咁樣拍緊嘢，擺上 YouTube 係好重要嘅一個係嘛？係好重要喎，就係女性嘅聲音咯，就係講得出。係喎，我哋仲係女人方言添。係啊，好 feminist，I love it。我覺得阿 Serrini 你咧，其實係唔中意一啲好 stereotype 嘅嘢㗎嘛。我記得有一次有一個訪問，你提到就係話有人會讚嗱，我哋用讚呢一個都唔啱，讚你瘦，你係唔中意㗎嘛係咪？你覺得點解一定要瘦先係靚咧咁樣？因為咧。我而家慢慢就是但啦咁樣，你女性咧去到某一個年紀咧，突然之間可能30歲咧就會開始去 hiking 啊，係咪㗎？嗱，大家思考下，你唔知做乜20零歲突然之間開始有一日就去做 Pilates 啦。我40歲先。係咪突然之間或者係覺得自己要做 Pilates 或者要 keep 啊？係啦，但係咪 keep 咧？我覺得係好想接觸呢個大自然啊，跟住就去行山啦，跟住開始有 PT 做 gym 啦。可能係因為我哋財政啊，所有嘢交友或者情緒穩定咗咧，就想身體有
即係身體健康先嘅。其實又啱係咪啊？喎，以前你冇搏殺咧，係啊，你冇你要時間採訪周圍去，去咧，你唔會話誒 book 個 PT 做 gym 啊又。但係而啱喎家開始慢慢啊，又冇錢㗎嘛，以前係啊，而家有錢，俾翻啲有錢嘅女人，俾翻啲少少錢都有嘅。有錢有乜幾個錢嘅女人，係啦，就開始去做 Pilates 啊，做 gym 啦。咁係身體當然係有變化啦。我嘅教練都會話真係越嚟越 firm 啊咁，我好中意呢個字嘅 firm 嘅。咁咧一路積存落嚟嘅呢個 body fat 咧就慢慢少咗啦。但係其實我好重 ，I love it， 我好中意我勁重咁樣咧，係好似一張我成日咁形容啊，其實好 sexy 嘅一個重嘅女性，係好似一張負重嘅 weight blanket 咁樣嘅，係好舒服㗎，浸落去。啲人咧會望你個樣就 assume 你嘅體重咯。因為你肌肉嘅重量同肥嘅即係 fat 嘅重量係唔同㗎嘛，即係我會教我啲 fans 咯，因為我知道可能冇人同佢哋咁講啊，佢哋成日會覺得我讚你啫嘛，覺得你瘦咗靚咗，跟住我就會同佢講嗱，你不如讚我嘅時候讚你一個 firm 咗，或者你個氣息健康咗，唔好即刻咧就講瘦咗就讚美，因為呢個 message 咧其實係再大啲嘅，就係你講緊俾個社會聽，你要收細自己 shrink 自己，作為女性變細啦。變得容易控制啦，行路最好輕飄飄啦，又或者所有 sample size 都係你着啦，先至係值得俾人有愛同讚賞咧。呢個 message 其實好差，尤其是好多東亞社會嘅女仔咧，係自細可能缺乏愛啦，尤其是喺啲家長式管治之下啦，佢哋好渴望愛㗎嘛。咁佢哋見到個 message 就係原來我要瘦，我先至會有人欣賞我、支持我，咁我就自己唔食嘢啦，我就 skip 嘢啦咁。但係佢哋冇諗過係其實你想要 firm 開心體態輕盈健康，可能其實你首先係要自己冇咁多壓力先咯。佢啲讚人哋 anti-age， 我唔係好中意講呢樣嘢。逆齡啊嘛，係咪？我覺得就係你 age gracefully 可能會好啲啦，又或者有時好多呢個體制之下，我會點樣去思考美麗啦？點樣思考我優雅地老去啦？我哋唔會因為咧有一啲網民咧喺度笑我哋嘅身形啊，或者笑我哋嘅年紀咧。而我哋對嗰個優秀嘅女性係覺得我就係唔中意佢，唔中意嗰啲只係嗰啲冇嗰個 profile pic 喺度亂打嘢，但係喺屋企唔知係咩樣嘅人嚟嘅啫。所以有時咧有啲人問親我 hater 咧，其實我都係覺得答到好沉啦，因為我覺得我唔會 take 嗰啲我冇睇過佢 CV 或者 LinkedIn profile 嘅人嘅意見㗎。咁只係我嘅性格就係、我時間太寶貴啦，我係想欣賞優雅嘅女性咯。哦，多謝，我希望都係其中之一個。Yes，多謝。聽落去咧 Serrini 係一個好敢言啦，同埋有自己一套嘅諗法嘅一個人，亦都好敢於去表達。咁當你去表達嘅時候，嗱，你會唔會有時都覺得自己易得罪人嘅咧都？其實我唔覺得自己好勇敢或者敢言㗎，我成日會諗咧，其實我啲咁嘅人，可能400年前，如果我咁啱喺美國嘅某一個小鎮咧，你唔同流合污啊，嗰啲女性可能就俾人當係女巫燒死㗎啦嘛。At least 覺得呢一刻，如果我仲可以用我嘅真心、真嘅 energy 去面對大家，可以連結到唔同嘅人嘅話，我唔需要擔心得罪人嘅，因為佢哋要擔心嘅就係冇咗個愛同埋真誠咯。即係我覺得好多人其實最後佢哋都係想要幸福感覺、自由幸福嘅感覺。咁我自己都一路揾緊呢個答案嘅。如果係我要驚得罪佢哋而唔做某啲嘢，咁可能我本身都唔會喺嗰個圈子出現咯。你有 productive mindset 嘅人咧，係唔會驚得罪人先。但係當然你要有修辭技巧啦。嗱，呢樣嘢我係冇乜嘅，所以我唔可以入大公司做嘢嘅。因為咧，我啲同事好知道咧，我係嗰啲其實我都幾幼稚嘅。我係嗰啲咧，我一唔中意咧，我就真係攞個背脊得罪人㗎啦。我即係喜怒形於色嘅。係啊，喜怒形於色啦。但係即係譬如我好中意，我就會喺佢隔離出現啦。咁我就中意嘅人就緊緊擁抱，唔關事嘅人就let them go 咁樣。呢樣嘢係我覺得30幾歲慢慢學到。以前細個真係唔識㗎。20幾歲覺得咧，哎呀，我希望佢又中意我，佢又中意我。係喎，希望呢個老師又中意我。好感同身受，即係好想全世界嘅人都中意我，但係你知道係冇可能㗎嘛？以前以為有可能㗎。係。以前以為天真做得，哎呀，係一定係我做得唔好，係咪我要再乖啲，或者要再或者講返父母嗰啲咧？以前細個都係更加覺得係唔係因為我冇賺夠錢，所以或者我自己唔係一個好嘅女兒，所以佢哋會唔愛自己啊咁。但我而家大個咗，我覺得，呢個世界你哋自己攞嚟嘅，你咧
你哋兩個嘅嘢自己攞嚟嘅，你嗌交唔關我事嘅，唔關我係一個最女嘅事，係我而家就揾翻我自己人生。我有時去到而家同佢哋講，你自己嗌爆佢。我同大家一齊做 Pilates，我逼又唔係逼嘅，我 sign them up 一齊做 Pilates 啦，一個禮拜一次啦。我話其實咧，我哋嘅思想水平或者點解會嗌交或者唔啱咧，係因為大家嘅文化或者背景太唔同啦。咁我又唔會逼佢哋做嘢啦，佢哋唔好逼我做嘢啦，大家各自為政。我好中意聖經一句説話，人要離開父母咧，其實我呢個理解咧。係人真係 literally 要離開父母，你千祈唔好依附佢啊！即係就算你一齊住都好啦，你都要離開佢啊！個思想上千祈唔好直接俾佢哋影響啊！你係要知道大家係分開嘅個體，呢樣嘢都係我啲2-3年係咁睇書，係咁努力諗先諗得出。我喺度諗緊咧，你嘅擇偶條件，你會唔會係啦？你嘅伴侶入正題啦，係入正題啊！即刻坐翻正啲先，係啦。你嘅擇偶條件，你會唔會係都係想揾一個 E 人，定話你係嗰隻烏蠅嬲住佢，你要揾一個 I 人咁樣咧？係即係我爹哋同媽咪咧，佢就會覺得我真係好煩，係因為有一期我係你好中意講嘢嘅，係因為我monitor 佢哋人生大小事 monitor 到一個位，佢哋會覺得。佢有一次同我講：阿女，我其實退休㗎啦，我都想有自己嘅時間。你會唔會想自己都揾翻個伴？咁但係佢而家個位就係覺得死啦！我個女咁樣，第時點樣揾男女朋友啊？唔係我，因為咧，我成日咧想教育佢哋啊，我會話你點解 assume 我要揾一個男朋友咧？點解唔係一個女朋友咧？所以我頭先我講係伴侶。係啦，係啦咩？我都好中意。因為有時做訪問咧，佢會逼你你揀一個理想嘅男朋友、女朋友。係喎，其實即刻好似逼你出櫃咁啊！嗯。我而家出櫃，我係異性戀咁，即係有啲係好唔知點樣，即係 I don't know，right？即係所有你接觸到你好心愛嘅人之前，你都唔知自己係咩，係咪要講翻擇偶條件？係擇偶條件。我覺得要 make 一個 list 咧，咁佢就會成功㗎啦，係咪啊？我真係喺腦海裏面，我有個清單嘅清單，譬如真係啲高大威猛啊、靚仔啊啲啦。咁結果我老公全部都係相反啊，係即係反間嚟嘅。如果要諗擇偶條件啊，我係諗到個㗎。因為我突然之間前年咧，我做咗好多嘅自己個人嘅修行咧，睇咗好多 family therapy 嘅書啦。我覺得呢個假設係男仔啦，佢都應該要。at least 嘗試處理佢嘅 family 嘅，佢要了解自己嘅童年咯，佢要 go back， 就算係一個好艱難嘅 conversation 或者自己同自己講咧，其實我覺得個個都要做，因為做完之後你個人會進步㗎。係。我自己做完之後咧，我覺得我自己好 free 嘅，你只需要睇幾本書其實主旨就係同你講嘅父母咧就係未必係一個最好嘅人嚟㗎，你唔需要將佢當成係人生嘅一個啟蒙啊或者一個所有嘢啦，甚至乎同佢屋企人 at least 大地溝通過嘅人咯，而唔係容許一啲好 toxic 嘅嘢繼續影響佢咯。At least 一係佢就改變自己，一係佢就同個家庭有過呢個 conversation。第二點就係佢要好 dreamer 咯，我覺得係，要好有夢想，有對於將來未來或者呢個世界佢係有想法嘅，唔好係咁㗎啦，或者會質疑點解啲人要係 dreamer 咯。即係好 productive mindset，但係唔係嗰種咧階級啊，或者要賺多啲錢嘅上進心。即係唔係話我要升到經理，我要做 CEO，係一個 dreamer 咯，我覺得係有理想咯，我覺得係咪啊？Yes，有理想。有理想。我仲記得我之前咧，我同我朋友討論過差唔多嘅話題啦。佢話你 list 嘅所有嘢咧係冇任何人類嘅外貌同埋高度特質㗎。淨係得佢哋嘅內心嘅內涵，係咪啊？係喎，係喎。即係我啲 friend 咧，有時會話俾我聽，哇！呢個好靚仔啊，呢個點樣啊？但係我唔會覺得有咩嘢㗎。係，即係譬如啲 friend 會覺得啊，林家謙好靚仔啊，或者係 Tyson Yoshi 好大隻，哇正啊嗰啲咁樣。係啊，即係佢哋都係嘅，係啊，我尊重佢哋兩位啦。呢個人出現咗未啊？呢個人啊，我覺得係。我要抄唐詩詠嗰一集，佢話：我覺得佢會出現嘅。果然有睇，俾啲掌聲。係咪好好啊？呢個希望你嗱呢個 dream 啊，即係 as 你個 dream 啦，夢想成真。